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黃副校教室。今日咧，我哋會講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課題，就叫做一級方程式啊。咁咧就話明一級方程式啦。咁咧，今日我哋所講嘅方程式咧，都會係初級少少嘅，同埋一啲基礎嘅概念多少少啊。好，咁啊，方程式咧，大家都應該唔陌生噶啦。咁啊，先講翻先，方程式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課題嚟嘅。咁咧，佢能夠解決好多數學上嘅問題啦。咁啊，嚟緊如果去到中一、中二啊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好多課題都會用到方程式去解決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能夠掌握點樣去解方程嘅話咧，咁對於你嚟緊學習其他數學嘅課程裏邊嚟講咧，都會有好大嘅幫助啊。好，咁我哋先講下咩叫方程式先。咁方程式咧，正確嚟講咧就係左邊等於右邊啦，而左邊咧會有一個未知數嘅。咁呢個係好基本嘅一個模式啊。OK，咁好啦，呢一條咧嘅例題就係 x 減三等於七。x 減三等於七咧，咁如果我哋要知道點樣揾翻個答案咧，其實我哋估都估到嘅。即係就算我哋唔去學咩叫解方程咧，其實我哋都估到個答案。咁就係往往咧咁簡單嘅題目咧，同學仔咧就會忽略咗老師嘅講解部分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就想澄清一下，雖然佢嗰個思考過程咧係非常之簡單，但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因為如果你唔能夠喺呢個基礎底下咧去鞏固嘅話咧，之後我哋學一啲好難嘅方程式嘅話咧，你就會發覺咧手足無措噶啦。咁所以希望同學咧都要能夠了解下咧，究竟成個過程背後嘅理念係點樣啊？好嗱，呢條數咧大家估到係10噶，但係咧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咁咧根據天平理論咧，我哋就要留意翻右手邊同左手邊要做翻相同嘅嘢，先能夠保持住呢個天平咧係繼續平衡嘅。OK，咁所以咧喺左手邊嚟講，我哋要加3，目的就係令到個3冇咗，剩翻個 x 喺度。咁所以右手邊咧都要加翻3，等於10。咁呢個就係答案嚟噶啦。咁而呢個答案究竟啱唔啱咧？咁我哋其實咧可以用到呢一個叫做驗算嘅方法嘅。OK，咁呢個驗算嘅方法咧，可以喺你個腦裏面做啦，可以喺草稿紙裏邊做啦。但係記住，最基礎嘅原則就係一定要認真做。OK，咁我哋就將呢個 x 等於10嘅答案擺翻入去 x 裏邊啦。10減3真係等於7嘅話，等於左手邊嘅話咧，咁你呢個10嘅答案就啱啦。OK，咁有啲同學咧就為咗應酬老師嘅要求咧做驗算咧，就係唔係都話係啱嘅，咁咧就唔係真係認真計一次。咁啊記住驗算咧唔需要做俾老師睇噶啦，因為咧考試都唔計分嘅。但係你自己做完驗算咧，你就可以確保一下你嘅答案啱唔啱啊。咁所以呢一度咧驗算就要認真去做。OK，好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解方程嗰個嘅方法，我相信大家咁多位同學仔都應該了如指掌點樣做噶啦。OK，咁因為呢個係一步解方程，所以咧係冇任何爭議嘅。好啦，但係去到2步解方程開始咧，你就會發覺咧有啲困難嘅啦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了解解方程嗰個過程。好啦，嗱，成個解方程嘅過程咧，嗰個過程咧就係逆思考，即係話咧我哋要調翻轉頭去諗，究竟頭先發生咗咩事。OK，翻轉頭去諗，頭先嗰條題目咧就係 x 減3，翻轉頭咧我就係 x 加3，就好似一個人咧，如果係向前行嘅話，我哋將佢 payback 翻轉頭睇翻咧，其實係向後行嘅。咁呢個就叫做逆思考啦，我哋要翻轉頭去睇翻頭先佢之前發生咗啲咩事。OK，好啦，嗱，咁我哋望下咯，佢條數式咧就係 x 減3等於7。咁 x 做咗啲咩咧 ？x 做咗一個步驟就係減3。我哋要翻轉頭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睇住呢個減3，用加3嘅方法令到佢翻轉頭，揾翻嗰啲 x 嘅答案出嚟。呢一個就係逆思考啦。OK，咁嗱呢一個咧就係一步解方程，所以好容易同學仔往往就會忽略咗呢一個思考嘅過程。咁所以咧到2步解方程嘅時候咧，就開始出現問題啦。OK，咁所以咧同學仔就話啦，太簡單啦。咁其實咧係真係簡單嘅。咁但係因為咁簡單嘅情況底下咧，同學仔就會唔聽老師講啦，亦都可能太忽略咗呢一樣嘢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一齊睇下究竟2步解方程同1步解方程嘅分別喺邊度。好，呢度有一條題目就係3y 減6等於12。3y 即係3乘 y 減6等於12。好啦，咁啊 y 做咗2個動作嘅，一個就係乘3，一個就係減6。咁究竟我哋要解方程嘅時候，應該係處理咗個6先啦，定處理咗個 y 先咧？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2個例子咯。左手邊咧就係先處理咗個3，再處理個6，最後得出嚟嘅答案係10。右手邊咧就先處理個6，
再處理個3，最後得出嚟答案係6，兩個答案唔同嘅。咁邊個答案啱呢？咁我哋用翻頭先我哋教過大家嘅驗算方法啦，就知道邊個答案啱嘅啦。如果我將個10擺翻入去個 y 裏邊，3乘10等於30，30減6等於24，咁呢個答案咧就唔啱嘅，因為呢個答案係12。咁所以咧左邊唔等於右邊，咁呢個答案就唔啱啦。咁我試下擺埋個6落去睇下啱唔啱咯。3、6、1、18，18減6等於12，咦呢個答案啱喎。咁所以6咧就係呢條方程式嘅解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個問題出咗喺邊度咧？就係我哋嗰個嘅解方程嗰個次序。左手邊呢一個同學仔咧就先處理咗個3先嘅，OK，咁然之後先處理個6嘅。咁點解會錯咧？咁樣又咁點解一定要處理咗個6先，唔可以處理咗個3先咧？個問題就出現咗喺我哋個思考嗰個嘅次序裏邊啦。我哋要留意個 Y 做咗啲乜？Y 咧其實做咗兩個動作，而佢第一個動作就係做咗乘3，第二個動作咧就係減6，答案等於12。用翻頭先我哋嘅逆思考方法咧，就翻轉頭去解個步驟，就應該係第一個動作加翻6先，第二個動作就係除以3，咁呢一個先係正確嘅次序。所以右手邊呢個同學就做得啱啦，而佢得出嚟嘅答案咧，經過驗算之後咧，其實都係正確嘅。如果個次序唔同咗，調轉咗，你得出嚟嘅答案就會錯噶啦。所以我哋要留意我哋個思考方法，就係要用翻呢一個嘅模式，翻轉頭嚟去諗。當然啦，呢個步驟你唔一定要寫出嚟嘅，你可以喺你個腦袋裏邊咧自己去運算都可以嘅。咁但係你一定要經過呢個過程，否則咧遲啲有3步解方程、4步解方程就會更加困難嘅啦。所以希望同學仔咧都要了解翻呢一個思考過程啊。好啦，我哋再睇多個例子。哇，呢條好難喎，有括弧又有分數。咁我哋睇下究竟 F 做咗啲咩咯？F 嘅第一個過程咧就係 F 減1/3，因為括弧會先處理嘅。然之後第二個步驟咧就做咗乘以2，所以我哋解方程嘅時候咧就要翻轉頭啦，就係除以2同埋加翻1/3，呢一個就係佢應有嘅步驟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咧，究竟成條式應該點做喎？第一個步驟照抄題目，左右兩邊除以2，除以2即係乘以1/2，所以兩邊都乘以1/2係冇問題嘅。計到個答案之後咧，就兩邊一齊加翻1/3，最後答案就係3有6/5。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將呢個答案咧擺翻入去個 F 裏邊，然之後計一次，究竟答案係咪真係等於7？如果係嘅話，咁佢就正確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今日想講嘅最重要嘅部分，就係咧究竟點樣去思考解方程嗰個次序。咁希望咧呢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。好啦，咁其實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好多解方程嘅問題出現嘅喎。咁最近咧我都喺 Facebook 裏邊咧見到好多類似呢一類型嘅題目。咁今日咧都俾一題同學仔咧，大家一齊研究下。咁呢一條題目咧，其實都係用緊解方程嘅思維模式嘅。咁啊，睇下最後答案係咩啦？如果同學仔知道答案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喺留言區裏邊咧輸入你嘅答案。咁我之後咧亦都會回覆翻你哋咧，究竟答案正唔正確嘅喎。OK，咁啊，希望同學咧都能夠好好地去享受呢一個思考嘅過程。咁今日我要講嘅嘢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最後，如果大家覺得我拍嘅短片咧係幫到大家嘅話咧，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啦、Facebook 啦，甚至乎可以直接咧用 WhatsApp 嚟聯絡我嘅，可以了解一下咧我哋嘅課程資料啊。好，咁今日咧我哋要講嘅嘢嚟到啦，拜拜。